我舉個例，4、9嗱，一般嚟講就話死狗嘛，屬金啊嘛，唔好㗎咁。但係我哋而家行緊下元九運喎，咁所以如果去到，譬如你揀屋揀個層數，揀9層、19層、29層咧，又好喎。嗱，咁所以咧唔可以話絕對嘅，係會根據好多原因，根據你條命嚟定嘅。咁譬如你屬木嘅，咁你揀啲9嘅數又未必好喎。咁仲有我哋如果好複雜嘅，咁風水上面有一個調遞嘅計算咧，可能計出嚟個數咧9層係唔係等於9喎？啊，咁所以亦都有一啲差別嘅。所以嗰啲先係最重要嘅部分，而一般嘅簡單咁即係話38對我好啊，49對我好啊嗰啲咧，其實就撩鼻一格啦。